我哋係今日嘅大會主持，我係鍾嘉欣，呢個係呂大骨。今日係我哋細路電視舉行隻抽大會嘅日子，睇下邊個會成為港島兵器大師之前，等我帶大家睇睇今日嘅比賽規則同埋獎金獎品。不過首先最重要都係我哋嘅贊助商，有我哋嘅冠名贊助商，製作匠心食得開心嘅 Jap Jap 餐廳，仲有我哋嘅蘇兆輝先生。跟住落嚟就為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比賽規則。我哋嘅比賽以一個機構為一個參賽單位，每個單位都會派出2位代表出賽，設首輪、8強、4強、季軍同埋冠軍賽。參賽者將會用1打1嘅形式淘汰對手，贏嗰個就升級，輸嗰個就不幸離場。而大會呢，亦都係所有參賽者比賽之前抽號籤決定佢哋首輪賽所屬嘅場次。我哋首輪8強、4強嘅比賽係隨機嘅武器，換言之可能都有少少嘅運氣成分。而我哋嘅季軍同埋冠軍賽，因為公平起見，會用大會指定嘅統一武器，以實力取勝。獎金獎品非常之豐富，包括第4名有我哋嘅甜筒5個，同埋港島幣10萬蚊。季軍當然唔少得甜筒5個，同埋一個模型扭蛋，耶！嚟到我哋嘅亞軍當然越嚟越多啦，有我哋嘅甜筒8個，同埋第2期嘅公仔扭蛋，耶！當然唔少得我哋嘅冠軍，冠軍係有甜筒10個，加一個自定扭蛋。而其他參賽者都係柒撚懵懵食甜筒，每人會有2個。啱啱同大家介紹完比賽嘅贊助商啦、比賽規則同埋獎金獎品，而家落嚟就帶大家睇睇各個參賽機構嘅賽前宣言同埋專訪，大家一齊睇下佢哋幾鳩屎。在座咁多位都係垃圾，佢叫你唔好嘢我嘅。哎呀，我都會好尊重翻嗰個嘅規則嘅。咁啊，如果我女朋友俾人打低咗嘅話，咁我唯有幫佢報仇咯，就係咁。我哋咧嗰本字典係冇輸字呢個字啊。睇到啦，輸咗唔好喊。昨日我菲律賓工人經過街市，見到居然有人舉辦咩兵器大賽，我當堂嚇一跳，然後就得啖笑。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自稱兵器大師啊！真係當我流嘅啫。我呢度有把路牛，只要我輕輕一揮，屈沙！哎呀！佢當場就變咗把染血嘅路牛。咁當然啦。唔係啊，佢賽前同我講話諗住除衫打嘅。哦，即係赤膊嘅，係啊，赤膊。OK。係啊。我哋專門插眼撩陰嘅。武器都可以插眼撩陰。你有鐵通啊嘛？唔係，我哋抽噶。如果你咁，如果你有張摺凳嘅話，咁點算咧？凳我睇過林峰啊，相信應該都有睇過林峰嘅。林峰咁啫，起晒腳咁。出邊嗰個着皮啦，嗰個藍毛仔，你最好睇住啲蠟筆啦。可唔可以 specific 啲咧？講下嗰個皮褸藍毛仔叫咩名咧？謝雪啊，你輸咗咧，記得咧唔好問我攞錢啊。咁啊，搵你嘅醫生小姐去睇下蠟筆啊，你知你幾慘噶啦。我就平常心咯，就睇住你咯，就係咁咯。講真，黑龍同其他公司打交真係未輸過，論隻得都冇乜邊個贏過我。夠姜又話嚟同我砌過。仲有啊，警署嗰2條廢柴啊，俾人燉冬菇嗰2個啊，丁敏晴同埋蔣奇峰啊，夠姜落場砌過啊，唔好淨係識得喺背後領功啊！我黑龍會唔撚斬撚死你咧？我以後改名叫黑蟲啊 ！Jap 你啊，睇下除低噶啦，會除低嘅。OK，做乜都唔會攞出嚟。
係唔除都唔會攞出嚟係咪？唔會即係喺度唔會唔會條條揈咁都 OK 係啊，嘅。就咁得噶啦，其實係啦。因為啊，阿監護人你講。因為我對佢哋兩個嘅呢個嘅，即係點講咧？打交上嚟講咧，我哋夠膽講第二，應該都冇咩人夠膽講第一嘅啦。拳頭啊，一拳打到你橫飛數7D啊！但係我哋今日唔係打拳頭喎，我哋打近戰武器喎。咁啊，一片到你橫飛數7D 咯。OK，即係刀嗰啲係比較咩啊？近戰武器喎。今日係啊，咩都得，係總之我哋咩都叻，咩都咁勁嘅係咪？總之係咯。我哋已經諗定個頭獎係咩啦已經。唔該。其他嗰啲算乜撚嘢啊？廢嘅其他。小心啲啊！揸穩啲把刀啊！我哋黑龍最撚大啊！彼岸仔，彼岸仔一定含啊！我哋贏九緊。你知唔知咩動物生唔高啊？我知，龜苓膏。都未諗問你，關係撚事啊？諗都唔撚識錯啊！屌你老母！衰喉痛啊！冇養拿手啊，點算啊？冇養拿手。拿腳得唔得？攞腳踢啊！我都得啦。係你哋兩個一咬住把刀仔，一個咬住個支益力都係諗住會唔會係攞埋個支嘢嚟去攻擊人哋嘅咧，造成一啲傷害咧？唔會嘅，唔會嘅。我補充下啲益生菌啫。我希望佢壓高少少，我驚睇唔到。好啦。係啊，即係啲對手係矮啊，真係睇唔到。打交，我爆炸都唔撚驚啊！冚家鏟！喂，姐妹，兩位姐妹好耐冇見啦！係好耐冇見。你哋今日點解派你哋兩個嚟嘅？唔知喎，細路上邊我打叫我哋過嚟嘅啫喎。可能睇我哋好抽啊！喂，龍龍見你啊，連爆炸都唔驚喎，你覺得你驚唔驚今次嘅比賽啊？打完先啦。打完先。可能人哋都唔驚爆炸咧。你又啱嘅。有個對手想講嘅。係。藍毛仔睇定啲啊！藍毛仔睇爬啦。係邊個藍毛仔啊？講呢啲啊，仲依一句啦，藍毛仔睇爬啦。長頭髮藍毛仔睇爬啦。咁啊，到佢啦。狗啊，應該留翻個籠度爬啦。係咁啦。呢個問題我哋兩個都想知，可能我哋兩個好抽啩。即係明明我喺呢個位，我係要點人做嘢噶嘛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係俾人點咗出嚟做呢個位咯。係咯，點會啊？點會啊？嗱，老實講，我就睇好你兩個嘅。好啊，拿手武器車咯，拿手武器槍啊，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轉頭揞啲槍出嚟得唔得啊？老實講，我個碌都係近戰武器嚟噶。我支槍都可以近戰搏佢喎。都可以嘅。如果係講緊其他嘅話，咁就麻麻地啦，唔係。其他麻麻地啊？係啊，但係都贏到噶啦，夠佢贏啊，都夠做嘅。但係夠做嘅係咪？係啊，麻麻地但係夠佢贏咯。唔使點名嘅，就一句啦，唔知點輸。真係咁啊，同埋其他人咧，轉頭俾我哋打低嗰啲咧，咁啊有個籠啊，啱噶啦，瞓喺個籠入邊咯。係咁多啦。係咁多噶啦。係啊，我哋新村簡怡傑啊。話咁快就睇晒咁多個參賽機構嘅賽前宣言同埋專訪啦，大家都講到自己好勁咁，唔知係咪講就兇狠，做就碌呢？唉，我都講到我有少少攰啦，大家一齊休息一陣，廣告之後返嚟睇我哋嘅精彩賽事啦。
多位老闆，係咪煩惱緊？就算自己嘅服務做得幾好，都冇人知道？等細路電視幫下你啦！我哋有強大嘅宣傳渠道，幫你推廣到全城知曉。為咗你，我哋推出全新嘅家傳戶曉一條龍廣告套裝，包製作、包播放、包滿意。而家快啲打嚟宣傳部揾維小姐傾下啦！歡迎嚟到 Jab 特約隻抽大會兵器排行榜。上一節呢，我哋就睇晒各個參賽機構嘅賽前專訪同埋宣言啦。咁呢一節呢，我哋就嚟到重頭戲啦，要睇我哋嘅精彩賽事啦。睇完咁多嘅賽前宣言同埋專訪之後，係時候見見佢哋真人啦。而家歡迎我哋各個參賽機構，分別有東城、八星、彼岸、茶道、黑龍會同埋新村，大家一齊影張大合照啦！好，我哋即刻嚟睇睇16強嘅精華先。咁拎住開山刀呢邊呢，就係八星嘅代表，另外黑色衫拎住高爾夫球棍呢，就係彼岸嘅代表。咁開山刀嘅特點呢，就係揮動時間比較快啦，但係高爾夫球呢，一般呢都係適合呢啲中距離嘅拉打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啦，彼岸嘅代表呢，一直都保持一個相當好嘅距離嘅。咁呢，但係呢邊呢，相反八星嘅代表呢，想用 kicking 呢，想去拉翻一個舒適嘅距離，但係好多時呢都係唔成功嘅。咁你睇下呢度啦，除咗係揮空，咁彼岸揾到一個成功嘅機會做一個 lock out 嘅。好，跟住睇下一場啦。咁拎住碟凳呢，就係黑龍嘅代表，拎住水喉通呢，就係東城嘅代表。咁同樣地啦，碟凳都係中距離嘅武器嚟嘅。咁見到呢邊啦，東城呢邊嘅選手好聰明啊，識得拉近呢個距離㗎，令對手發揮唔到佢武器嘅長處啊。好，我哋睇呢度啦。黑龍嘅代表上次跑開做翻一個揾翻個距離，但係只係揮咗下呢，咁就俾對手揾到個反擊嘅機會啦。咁順勢做埋個 lock out，咁呢個東城就贏咗啦。再睇下一場，邊拎住武士刀呢，就係新村嘅代表，拎住水喉通呢邊呢，就係八星嘅代表。咁武士刀揮動起上嚟呢，就比較慢，但係呢，佢如果揮中嘅時候呢，佢效果呢就相當顯著嘅。咁見到八星呢邊嘅策略啦，都係盡量啦埋身啦，令到對手呢發揮唔到佢武器優勢嘅。我睇呢度新村呢，對手想一個 kicking 拉 spacing 啊，嗱呢度效果係顯著嘅，咁呢，一路快打翻上嚟啦，呢度開始，但係最後唔知點解佢其實呆咗企咗喺度，咁對手呢，一個唔該順勢做埋一個 lock out，咁八星就勝出呢場比賽嘅。咁到下一場啦，拎開山刀呢，就係彼岸嘅代表，而拎士巴拿呢，就係黑龍嘅代表。咁雙方呢，都係擅長呢埋身肉搏嘅，咁呢，可以話係呢邊呢，就係短兵相接啦。咁我哋見到嚟到呢度，黑龍嘅代表嘗試去拉開 spacing 去揾翻自己個節奏呢，但係彼岸嘅代表唔放過佢啊。咁呢個黑龍嘅選手想用 kicking 再去拉開翻個距離呢，但係試咗幾次呢，都係唔成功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啊，彼岸選手呢嘅節奏係非常之好啊。咁隨住一下呢3連擊啊，順勢呢做埋個 lock out，彼岸呢就勝出呢場比賽嘅。咁嚟到8強戰啦，拎住武士刀呢邊呢就係彼岸嘅代表，而拎住斧頭呢邊呢就係東城嘅代表喎。咁之前都講過啦，武士刀呢係需要一個適當嘅距離先發揮到佢最大嘅效果嘅。咁見到呢邊啦，彼岸嘅代表亦都嘗試去拉嗰個 spacing 嘅。咁但係東城呢邊嘅代表啊唔放過佢啊，一路喺後面追住佢喎。咁啊，彼岸呢，佢焗住咧硬接啦，咁佢又想用 kicking 呢，再想拉個 spacing，但係唔成功嘅。咁最後啊，俾對手做咗個 lock out啊，咁啊東城呢邊呢，就成功進入4強嘅。跟住落嚟呢，睇另一場8強戰啊，由拎住士巴拿新村嘅代表呢，對住拎住棒球棍茶道嘅代表啊，咁係一場典型嘅中距離打近身嘅賽事啊。咁喺度見到啊，茶道呢邊嘅 spacing 做得非常之好啊，拉完距離之後呢，做咗幾下連續嘅揮擊啊。不過新村嘅代表呢，亦都唔係完全捱打嘅喎。又有機會啦，就拉近翻啦，做一個3連揮啊！係跟住呢度茶道再次拉開個 spacing，咁呢，佢混合咗呢個揮棒同埋 kicking 兩種嘅套路呢，就去發揮自己最大嘅優勢喎。咁啊呢邊新村代表亦都冇放棄喎，拉開個 spacing 之後呢，就即刻嚟個衝劈，但係呢，講到最後啊，講到尾啊，都係茶道嘅代表呢，呢個面呢 spacing 呢掌握得比較之好嘅。然之後呢，作出咗幾下連續嘅揮擊之後呢，就順勢做埋一個 lock out，勝出咗呢場嘅比賽嘅。跟住到另一場8強嘅賽事啦，雙方呢都係選用接燈嘅喎。
咁右頭緊呢邊呢，就係彼岸嘅代表，而另一位呢，就係白星嘅代表。咁由於武器一樣啦，咁比賽最主要嘅分野呢，就喺節奏控制方面喎。咁見到呢度啊，白星嘅代表啊有幾下呢都揮空咗喎。相反啊，彼岸嘅代表一路都 keep 住佢自己嘅節奏啊。咁啊結果啊喺呢度啊，再揮多2下之後呢，彼岸代表呢成功晉級。咁嚟到最後一場8強賽啦，咁呢詹姆士多呢邊呢，就係東勝嘅代表，而另開山刀呢邊呢，就係茶道嘅代表喎。咁雖然大家都係刀啦，咁但係呢開山刀揮舞起上嚟呢，佢速度咧比較快嘅。咁相反武士刀就好似之前講過咁啦，揮動起上嚟慢，但係效果係顯著嘅。好啦，咁啊我哋見到呢度啊，東勝嘅代表想話拉佢飛城，但係茶道嘅代表唔放過佢啊。咁呢喺見到呢度大家互搏嘅場面之下呢，武士刀嘅效果呢係明顯呢有少少嘅優勢嘅。不過始終啊揮舞嘅速度啊唔夠呢個開山刀啊，俾茶道嘅代表呢度呢偷到個 timing， 做咗個 lock out， 茶道係成功進入4強嘅。咁嚟到4強嘅賽事咯，我哋即刻睇睇4強嘅分子先。4強分子有分別係彼岸嘅張天龍、茶道嘅蔣天朗同埋周周，東勝嘅張浩然。東勝張浩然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下個收皮係我老豆周周啊。哇，好撚搣啊，好撚搣啊，諗過啦。呢篇片我諗得好撚過你啊。喂，咁啊，我叫周周，茶到2把。咁啊，頭先嗰聽到我個仔話咩收我皮啊，咁啊，大家留意下，等等。確，問都未有啊！將你叫爸爸啊！叫爸爸啦！佢一直都叫緊爸爸噶咯。佢打到佢叫爸爸。彼岸張天龍啊，賽就多練啦，左邊嗰幾位。嚟到4強啦喎，拎住接燈呢邊呢，就係東勝嘅張浩然，而拎住士巴拉呢邊呢，就係茶道嘅蔣天朗啊。又係一場中距離對近戰嘅組合啊！咁喺度見到啊，蔣天朗拉開個飛城之後呢，上嚟一個衝劈啊，但係 miss 咗啊呢個位。咁啊，張浩然就話啱晒啦，呢個距離就係發揮接燈最好嘅距離啊！咁連續幾日揮擊之後呢，蔣天朗得個走字嘅咋呢個位。但係呢度見到天朗喺度閃開咗之後嚟個追身劈啊！不過呢個時候張浩然又打翻上嚟喎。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天朗呢，又把握咗對方嘅失誤啊，連續揮咗對方幾下。不過好可惜啊，因為之前落太多啊，喺呢個位咧互搏完之後呢，咁呢就俾浩然做咗一個 lock out 啊，成功進入決賽啊。咁嚟到另外一場4強嘅賽事咯，由拎住武士刀彼岸嘅張天龍對住拎住高爾夫球棍茶道嘅周周啊。咁雙方武器飛動起上嚟呢，都需要一定技巧嘅。咁呢一場係一場講求節奏同埋 spacing 嘅對決啦。咁嚟到呢個位啦，見到周周嘅節奏呢，好明顯呢就好過張天龍少少嘅。咁到呢個位啦，大家都唔理 spacing 啦，開始來回換取啊。周周、張天龍、周周、張天龍，咁周周最後呢就勝出呢場賽事嘅。咁我哋即刻睇埋季軍戰啦。季軍戰係由彼岸嘅張天龍對住茶道嘅蔣天朗。咁大家都係用士巴拿出戰啦。同一樣嘅武器嚟講，能夠掌握到節奏呢，就係致勝嘅關鍵。咁我哋見到啊，呢個位啊，天龍啊嘅節奏做得非常之好啊。咁另外，但係相反啊，蔣天朗呢邊呢，就需要用到一個 kicking 嘅去拉開翻個 spacing。好，呢度啦，見到啦，蔣天朗係成功拉開 spacing，但係張天朗唔放過佢啊，喺後面做個追劈。咁呢度選擇咗雙方進行一個互搏。咁但係你見到呢度啊，蔣天朗啊連續揮空咗幾下之後呢，張天龍呢就把握到機會，勝出咗呢場季軍戰嘅。咁樣你對呢場賽事嘅信心有幾大？信心啊，係好難講喎。唔好泄咗道氣啊！我係希望呢一次嘅比賽我係能夠攞到第一啊！如果我攞唔到第一呢，我驚我要翻到去屋企要跪玻璃。OK，咁到阿浩然啦。OK。咁樣你對今次決賽嘅信心有幾多？有幾多啊？睇天由命啦。睇天由命。OK，真係冇信心啊！睇天啊，兩位都有啲保守啊。好，嚟到決賽咯，由東勝嘅張浩然對住茶道嘅周周啊，雙方使用嘅武器都係水喉通。同樣地啦，
節奏同埋 spacing 呢兩大要素成為咗呢場比賽嘅關鍵。咁我哋一路睇過呢，周一路晉級嘅過程呢，無論個 rhythm 啊同埋 spacing 呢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睇呢度啦，周一個二連擊之後啊，天朗做咗一個防守還擊。不過啊，周呢度我哋個追身打成功，做咗一個 lock out 贏出咗呢場比賽嘅。恭喜晒周啊，喺呢度成為我哋隻抽大會兵器排行榜嘅冠軍啊！好啦，睇完晒咁多嘅比賽啦，我哋總結一下今次比賽嘅成績先。我哋嘅賽事已經圓滿結束啦！恭喜晒第4名茶道嘅蔣天朗、季軍彼岸嘅張天龍、亞軍東城嘅張浩然同埋冠軍茶道嘅周。再次多謝羅生百忙之中抽空嚟幫我哋頒獎。節目都嚟到尾聲啦，下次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